大家睇住啦，呢個呢就係西餐廳要賣到成幾十蚊一份嘅咖喱雞肉飯。我哋喺屋企呢10幾蚊就可以整到一大煲出嚟啦。佢食起身呢椰香濃郁，10零分鐘呢就可以輕鬆搞掂啦。屋企有小朋友嘅呢，一定要點讚收藏學起身啦。整今日呢個咖喱雞肉飯呢，我哋一定要揀呢種新鮮嘅大雞髀，佢啲肉呢彈啲嘅，食起身呢爽滑好多。我哋先用鉸剪將個雞髀剪開，再順住個骨頭呢將嚿肉起出嚟。搞掂之後呢，將佢切成雞肉粒，加返少少薑絲、料酒、啲咁多鹽同埋胡椒粉。再加返1殼仔生粉鎖住啲水分，揸勻之後呢，醃返佢20分鐘左右。今日用到嘅配菜係紅蘿蔔、洋葱同埋黃心薯仔，將佢切成一粒粒備用。鑊入邊加返少少油，等啲油熱咗之後呢，加啲蒜蓉同埋洋葱，用細火爆啲香味出嚟。跟住再將醃好嘅雞髀肉呢放入去，轉大火將嗰啲雞髀嗰啲油脂呢炒出嚟。咁樣整出嚟嘅咖喱雞髀呢先至夠香嘅。等啲雞肉炒到金金黃黃之後呢，就可以擺啲薯仔同埋紅蘿蔔入去啦。紅蘿蔔同埋薯仔熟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加啲滾水入去啦，浸過啲薯仔。如果大家未試過呢個做法嘅呢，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先，下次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呢，都可以睇得返嘅。調味嘅話呢，我哋今日就用呢個泰式嘅咖喱塊，其他咩調料呢都唔使再放啦。佢嘅咖喱味呢係好純正嘅，入邊呢仲自帶有椰子粉，就唔使自己再買嗰啲咩椰漿啊、牛奶加落去啦。最緊要係佢嘅配料表呢非常乾淨嘅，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想試下呢個咖喱嘅都可以去睇睇。跟住冚返個蓋，用中火煮佢13分鐘左右，煮到最後5分鐘嘅時間呢，我哋加啲青椒粒入去，再開大火煮到啲湯汁結結地呢，咁就食得啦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將啲白飯呢吸轉喺隻碟上邊，滲返幾粒黑芝麻裝飾一下，再將煮好嘅咖喱呢一殼殼咁淋喺上邊，咁樣我哋香噴噴嘅咖喱雞髀蓋飯呢就整好啦。啲青椒同埋紅蘿蔔呢就酸酸甜甜嘅，啲咖喱呢就椰香味十足，仲好食過西餐廳嗰啲好多。學識咗呢，仲使咪叫外賣啊！最後呢，唔好唔記得點返個讚，加返個關注啦〜